嗱，今日我哋切呢個貓山王啦，咁佢重量咧就係1.7公斤左右啦。咁我哋嘅售價係點樣咧？夾埋人哋一齊買嘅話咧，咁啊平均一個1公斤就係220蚊1公斤嘅。咁如果係自己單拼，一箱裏邊有10公斤啦，咁就係199蚊1公斤嘅。咁記住買貓山王，記住要睇翻佢嗰個印記啊！個印記就係話星星嘅印記喺個底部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先用一個白碟啦，我哋裝住嗰啲貓山王嘅肉。嗱，即係白碟嘅重量咧就係440克。咁我哋切開咗嗰個貓山王，攞咗啲肉同埋連埋啲核一齊稱嘅話咧，咁你可以睇到啦。個貓山王連埋肉連埋隻碟一齊計咧，咁佢就有1公斤左右啦。嗱，咁我哋除去咗個碟嘅計算嘅話咧，個貓山王連埋個核咧都有成600克嘅喎。咁跟住我哋再除埋個肉，淨係計個核，估唔到原來啲核係好輕嘅啫。個核只不過係得97克，或者得97克。嗱，呢個運算表出晒嚟啦，最終計算咧，淨係貓山王個肉最平係可以去到7毫子，去到7毫子1克嘅。嗱，咁今日呢個貓山王究竟係咁零售價一個賣幾多錢啊？嗱，我哋咪照計咯。淨肉有480克，咁如果你係單拼買，即係自己原箱購買嘅話咧，呢一個貓山王咧就只係需要336蚊嘅啫。咁如果你係話合拼嘅話咧，呢個貓山王咧都係372蚊。所以除起嚟計嘅話咧，呢一個貓山王嘅話咧1克都係7毫子左右，係咪好抵食咧？係淨肉計個貓山王同埋新鮮炸